Hello， 大家好啊，又係我的神。今集帶大家去食忽然 hit 起嘅大寶冰室。近排喺附近仲要開分店添，我就趁依家熱潮減退咗，咁就可以唔使排隊就可以入到去食。佢哋明明標榜係番茄湯專門店，點知最後跑出嘅竟然係肉餅飯。佢個位置正係喺元朗廣場嘅旁邊，一條叫文合徑嘅街道。如果搭西鐵去朗屏站落車呢，行過去大約10分鐘左右。響入去食嘢之前呢，麻煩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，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。記住唔好飛廣告，非常感謝大家。好啦，喺我哋嘅左手邊呢，已經見到大寶冰室啦。我暫時睇呢就冇乜人排隊，啲人呢都係喺度等外賣為主。蔥油撈丁，不過最出名食嘅嘢呢，就係肉餅飯啦。特別係呢個招牌番茄湯，價錢都幾平，而且係全日供應嘅，45蚊、48蚊。表面上係午市啦，但係呢啲係全日供應嘅。咁啊，最出名係肉餅飯啦。原來雜扒飯都有。雖然我飲得出呢個番茄湯係罐頭湯嚟嘅，但係我都同時食得出新鮮嘅番茄同埋薯仔。加工食品俾人嘅感覺呢，就係好食得嚟唔新鮮，但係加咗新鮮番茄之後呢，成件事就唔同晒。加埋澱粉質嘅意粉呢，食落就好爽。淨係呢個湯底呢，都好味過出邊好多扒房嘅羅宋湯。大家都係罐頭湯，少少配搭就成件事又唔同晒啦。肉餅最好嘅狀態呢，就係啱啱煎出嚟，溫度夠熱，同埋有足夠嘅油分包住啲溫度，同埋佢外皮煎得好脆，入邊呢就鹹鹹地，但係唔係死鹹，搞落去係有肉汁，中間再夾雜咗啲土柚絲落去。呢條招牌係番茄湯意，但係最後呢，竟然係肉餅飯跑出咗，我食完之後我都覺得唔係好意外，因為佢係真係有呢個水準。另外呢，配番茄湯嘅豬扒呢亦都嚟咗啦。另外間6蚊配嘅。係。佢連最簡單嘅食材絲華力腸，普通嘅加工食物，都可以整到外脆內軟。豬扒嘅厚度呢亦都好足夠，所以咧咬落去咧係爽口嘅，唔係死咕咕啊！今集我好似有讚冇彈咁，但係我呢餐呢就食得幾滿足。呢間係值得你排隊嚟試，咁唔使排隊就更好啦。最後埋單係110蚊，兩個人食咗咁多嘢呢，算係咁。好啦，今集就嚟到呢度。未訂閱嘅朋友記得幫我訂閱，或者俾個 like 支持下我。記住唔好飛廣告，我哋下條片見，拜拜。